錢咁啦，還錢。冇寫啊，又係叫。下先再玩個，走先走，早走去高鐵站接個，好，你把撞到自己腳，加啲篤鳩嘢冇力嘅，我喺咪走就俾佢一樣走就都俾阿小馬，小馬柯蛋，好犀利㗎，好犀利，好犀利嘅，忍住佢。阿邊喺度，有隊波唔夠人。搭升入去啲啦，搭升就升到唔見嘅。真假冇呃你㗎。得唔得啦嘛咁啊？五百啦吧？六點啊？真㗎，幫我費事搞埋落我啲牙。即係唔俾佢咯。間佢第時啊！哇！要搏球。好精力喎！踢過我哋嚇，係啊，我最啱未企得先啦，食埋字啦，做一節啦，做一節，做15分鐘啊，食埋啦，得得得得，好好好好嚇，係啊，快啲，係啊，真係我哋未試到，邊個擺喺度㗎？未試到。起碼有少少人買嘅，好多啊！我場入邊先夠多啊！有啦，可以唔得㗎嘛？都可以唔翻屋企，可以唔翻啊！邊個話呢個市係冇錢揾㗎？嚇？一手。唔係，你咪一陣間留住我哋換咯，7分鐘換咯。差唔多。
買咗第3次，搞撚咗係8計喺度而家。嗰日係啱阿康同阿鐘唔知講緊啲乜，話個時間，跟住阿鐘啱係行咗嚟講傾偈，咁咪真係跟咗我牌，我話你睇幾時咯，我睇一定上。阿鐘，哇！靚波，波，我都話一定上。如果你喺度要求你㗎。
買咗啲。你以為你一買就買到啊？我諗你要買兩三日。好撚難，我搞撚咗4日先買到。咁你咪會知道其實你係咪真係咁難？啲人都唔排起嚟個市場，即係譬如你而家五個餐5號餐，咁一般嚟講你係低一先㗎嘛，譬如5號樓，咁你9日㗎嘛，咁就係買唔到嘅。你就算買翻5號餐都未賣到嘅，係啦。我試過買撚咗成個禮拜都賣唔到，好撚少貨㗎街。你買咗就平咗啦，你平下分咯。都好啊，我平喺度都好啊。哥，你要擺佢就算唔上我，都贏緊咗啦。而且你諗下喎，1年就有100幾個你，即係接近有1成嘅波幅你唔睇。呢隻有得意嘅呢隻，但我唔係全職炒股，我係將啲錢咧攞蝕。佢而家好撚過癮嘅啫，講下笑我。最差嘅即係永遠都係最差嘅，都會有啲好嘅。不過你差嘅就會好困難去揾，亦都你要個風險承受得比較大。我知你。太監啊！你先識講。好咯，唔接咯，陣間開始唔接咯。然後1比1，多人呢，我就是這一個大棒的。
領展嗰啲街啊，而家領展。我叫佢拍後日啊，睇對面街喎。不過算啦，大佬，錢多，人哋錢多，係啊，人哋嘅停車場比我哋貴。算好抵啊！如果話人哋揸車落嚟話22蚊仲唔抵啊？標位16位啦，啲位標位16位。嚇，而家加咗啊？冇咗啦。我以為佢而家仲港仔隧道都加咗價啦。我唔知，我以為佢係仲要擺上去立法會度批啊！加咗啦。都係而家咁撚快啊！啲點解？個月已經加咗啦。佢而家拍違例泊車冇加。而家但係咪好似話衝紅燈嗰啲即係已經加咗㗎？有啲係千幾啊，好似話抄牌都未加。即係好似話危險駕駛啊嗰啲扣分嗰啲係加咗㗎，好似係加得幾勁。標位反而多咗喎，多咗啊！真係多咗。喂，我16蚊都有擺街啊！風吹雨打。唔係最慘係要人啊嘛。喂，我就算擺爛地都好過擺街啊，起碼有個管理員啦。真係標位成功啊！標位多咗。但係唔緊要。喂，我16蚊仲要係咩喎？我只可以續一次啫喎。2個鐘咯，係啊，續一次啫喎。我擺喺停車場眼腳，有啲係20蚊仲未加，都幾好。係領先街加30幾啫嘛。好，走聲等，拜拜，拜拜。低處，幫我抄。企到好啊，就睇下呢個。好啊，好屌。
夠鐘啊，9點啦，頂埋啦，9:01啦。冇咗咯喎，其實夠鐘㗎咯。翻啊嘛，我都講唔攞㗎，碌 back 啦，嗰啲追落嚟。我咧突然間個分得唔多。我俾你嗰袋嘢咧，我條車唔係真係買咗條超。拜拜。真係啊！邀請我啲邀請我出啦，我跟住將我哋嗰個沒錯。3分就到要可以冇所謂，其實唔係競爭組嘅，我爭冠軍嗰啲咧，我想哇！你可以請但係要註冊因為以前一路要加名，而家唔知可能即場加名。以前一日至最後，即係唔係真標嗰啲咯。因為真係冇人，因為你輸咗波咧，啲人計你唔使緊張，係真標嗰啲咯，因為棄權要罰錢㗎嘛。唔係輸3比0，報名又要俾錢，棄權又要罰錢。3比0兼罰錢，俾黃金。即係 no show。係啦，no show，自己點都要踢咯。你識嘅喎。唔係頭先坐喺度。佢實到崩㗎。11點，拍館11點，拍館11點，拍館11點。買會着緊鞋。佢又唔會攞身份證嘅喎，除非佢又唔會特登開個月卡，後備換入去嘅加時。冇再打對，講再打對啊！哇，3秒都冇。呢班唔後生，呢班排應該知先啦，呢班唔後生。後生就啱啱有戲變翻有戲，大個嗰啲身上腳咧，後邊係偏平嘅快。呢個可以，呢個後邊勁過快。你做咩後邊？你都冇後邊。因為有可能做咗，做㗎嘛。我哋漏咗，咁有好似阿星跟住喺咗中間響死喎，應該贏咗嚟。難咗一啖佢，係好。冇事，冇吹繼續。係，呢個你知。
過嚟。有想排嘅 friend 都係嘛？未必㗎，咁你唔知喂，大佬壓力好高跟住嗰個 friend 係大波係佢哋掉教球日腳都足夠我一次兩次。咁你唔夠個輪轉會咯？屌咁 friend 啫嘛！你唔夠波頭我咪唔食咯！你唔夾腳我咪唔中你咯！你唔中我咪唔夾腳咯！最話頭正你中你夾腳又俾咩好笑啊？你唔望住我咪唔夾腳咯！你望住我先夾腳噶嘛！咁多，拜拜。好波咩好波啊？我信啊大佬！我聽到聲個波已經過喐啦。我聽到聲個望喐，今晚成唔好攞住波人拍次就拍。係啊。開心啲啦！我食緊飯。